大使命，基督大使命福音教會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今日又同大家喺網絡上面嚟到見面。今天咧會講一個題目咧係傳講神言，係哥林多前書14章1到25節，經文係比較長嘅，但係咧我都會將佢去分段，讓大家一同嘅嚟到去學習。開始之前，我哋個簡短嘅禱告。七體阿爸天父，我哋敬拜讚美你，你係嗰位永活嘅真神。你係嗰位創造萬有嘅主宰，主，我哋敬拜讚美你。你都讚美你係嗰位滿有慈愛、公義、聖潔、信實嘅主宰。所以今天我哋一同嘅學習喺保羅嘅教導當中，點樣去用一個合乎真理、合乎神理嘅教導嘅一個傳講神言嘅一個嘅態度。我哋面對講方言嘅呢個問題，亦都俾我哋知道點樣去分辨，去點樣嚟到去有一個嘅比較學習喺傳講神言同講方言方面喺聖經裏邊嘅教導。恭敬將以下嘅時間交喺主嘅手裏邊，我哋咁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哥林多前書14章1到25節，題目係傳講神言。第一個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喺一節嘅經文裏面，你們要追求愛，也要切慕屬靈的恩賜，其中更要羨慕的是作先知講道。其實呢度咧講先知講道咧，下邊我會繼續嘅解釋就係，其實就係嘅意思就係要去傳講神嘅說話。我哋點解要去傳講神嘅說話咧？就係要去造就教會咯。就係弟兄姊妹，我哋大家係用神嘅說話彼此嘅嚟到造就，大家建立喺靈命上面可以長進。另外就係要傳講神言嘅時候咧，保羅教導我哋係要用悟性，即係要諗嘅，要思想嘅，唔係隨便話有聖靈嘅感動，我哋就開口說話。呢個係可以嘅，但係咧更重要嘅咧就係話，我哋真係要去查考神嘅話語咯，學習神嘅話語咯。跟住咧，我哋對於講方言咧，我哋要去勸醒、審明啊，即係要去分辨咯。今次我相信大家都明白，亦都知道有一啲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咧，佢哋係會係好專注喺講方言呢一方面嘅。保羅咧喺哥林多前書13章嗰陣時咧就講清楚愛呢個問題啦，但係佢繼續咧又要解釋講方言同傳講神嘅話語嘅分別同埋重要性。今日咧有好多嘅基督徒啦，對於講方言咧係唔太去了解唔明白嘅，因為我哋聽唔明啊嘛。咁又但係咧佢哋咧就覺得講方言嘅弟兄姊妹咧就覺得我係有聖靈嘅感動。我要講一啲嘅說話咧，係我自己明白嘅，因為呢個係感動嚟噶嘛。咁你聽唔明白，咁係冇辦法啦。咁可能咧，佢就教你，或者甚至咧，你都可以學噶。咁呢個啱唔啱嘅咧？咁樣我哋下邊咧就會解釋嘅。咁呢啲宗派，我哋今日都知道咧，就係叫做多數都叫做係靈恩派嘅教會啦。當然佢哋有一啲唔同嘅宗派啦。咁呢啲嘅宗派，佢係專注喺講方言，亦都咧會教導信徒，亦都要講方言。咁如果你有一個基督徒入到一間講方言嘅教會咧，開頭你話我唔識噶咁樣，佢話我可以教你噶咁樣。咁究竟基督徒對於講方言同傳講用理性咁樣啦，傳講神嘅說話係點樣去理解同埋應用咧？保羅常常都係將兩個嘅情況話俾我哋知，但係咧佢會通常啦就係話你咁樣做都得，但係咧你想更好咩？你就要咁樣做啦。所以我第一節咧俾佢嘅題目咧一個小嘅題目咧就係追求更好。呢個係我哋今年做基督徒要學習嘅。聖經
有好多嘅情況話俾我哋聽，但係咧亦都將一啲更好嘅情況話俾我哋聽，要我哋去學習。經文話：你們要追求愛，也要切慕屬靈的恩賜，更要羨慕嘅就係作先知講道。呢、個有個括號嘅和合本嗰度，原文作說預言下同，呢、個就係 prophesize。所以咧，呂振中嘅譯本咧就咁樣講嘅：你們要追求愛，也要切慕屬靈的事，尤其要切慕傳講神言的才能。佢就比較清楚啦。因為咧好多弟兄姊妹覺得先知講道可能係牧師做啦、傳道做啦，我係一個平信徒就唔需要嘅。但係咧，其實呂振中嘅翻譯咧，讓我哋睇到就係切慕傳講神言的才能。其實我哋嘅意思就係話，傳福音基本上都係傳講神言啦，去勸慰別人亦都係傳講神嘅言啦、神言啦，因為喺聖經裏邊噶嘛，去幫助人解決好多個困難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可以應用神喺聖經裏邊嘅教導，呢個咪傳講神言咯。仲有一個叫譯本叫 NASB 啦，佢話 pursue love, yet earnestly desire spiritual gifts, but especially that you may prophesy。所以呢個咧就比較去接近呢個括號講嘅嗰個翻譯啦，就係說預言啊。其實說預言呢一方面咧，亦都大家要去認識啦。其實就係話我哋唔係去講一啲我哋唔知道嘅嘢，只不過話將我哋神嘅說話咧嚟到去傳講嘅意思嘅啫。因為聖經話本係先知嘅翻譯，其實應該正確啲就係話，好似呂振中嘅翻譯就係話傳講神言嘅意思，先知呢個係嗰個嘅原文啦。其實最主要就係話，我哋要去渴慕嘅一個嘅恩賜，呢個恩賜咧就係要係先知講道，其實係傳講神言，我哋要渴慕嘅，要追求嘅。從唔同嘅譯本及原文嘅字面翻譯咧，我哋睇到啦，保羅喺呢度咧講俾我聽，要去強調嘅就係先知講道，或者叫做傳講神言呢個嘅翻譯，呂振中嘅翻譯。因為和合本用咗咁耐啦，所以我都去知道咧，和合本就係用先知講道。但係我哋如果將呢個先知講道，唔好以為就係話要講一啲預知嘅一啲嘅嘢嘅時候，你話我唔識嘅咁樣。但係如果係翻譯成為傳講神言嘅話，大家就比較放心啦。因為只要你將聖經嚟到去查考，我哋就明白咗神嘅說話，我哋就可以去將神嘅說話嚟到去傳講啦。咁就係咁嘅意思咯。所以先知喺呢個嘅中文嘅翻譯裏邊咧，其實俾我哋有少少咧嘅誤會，就係話預知未來嘅嗰啲嘅先知和先知，其實唔係嘅，係傳講神言嘅意思。咁先知咧喺聖經裏邊咧有啦，喺舊約裏邊啦，佢哋嘅責任係咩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傳講神要佢講嘅說話咯。雖然佢哋要有時講一啲未來將要發生嘅說話，未來將要發生嘅事情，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因為得到神話俾佢哋聽，你要咁樣講。譬如同以利沙同以利沙同亞哈王講，3年都唔會落雨噶啦。咁呢個因為佢從神係領受咗，所以佢就話俾亞哈王聽。咁今日我哋做傳道牧者嘅就係要最主要就係要忠忠實實、忠心嘅去傳講聖經神嘅說話。所以我哋牧者傳道要渴慕追求一個屬靈嘅恩賜，就係呢個傳講神言嘅呢個恩賜。其實信徒同樣都可以，亦都要需要去切慕各樣屬靈恩賜，包括埋呢個就係傳講神言嘅呢個恩賜。
咁保羅咧，其實寫呢個嘅14章嘅時候咧，我就發覺佢咧係已經係做咗一個命題啦。呢個命題意思就係話，我決定咗下面要講嘅就係證明我第一句第一節經文所講嘅呢個命題。保羅喺第一節已經定咗一個命題，就係話你哋要追求愛。OK， 13章講，但係也要切慕屬靈嘅事，尤其是要切慕咩咧？就係傳講神嘅能力。保羅其實係一個好精細、好有安排去寫佢嘅呢封嘅信。佢當中其實喺當中係俾我哋知道，雖然下面講咗好多係關於比較，好似傳講神言同呢個講方言嘅比較啦，但係其實佢喺呢度第一節，佢就讓我哋明白我下邊要講嘅，其實就係我第一句話俾大家知嘅。你哋要切慕係咩咧？更加要追求係咩咧？就係傳講神言嘅才能。所以佢下邊咧就要去論證佢呢個嘅命題啦。傳講神言就能夠建立基督嘅身體。下面講到，傳講神言就可以造就信徒，讓唔信嘅人能夠回轉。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我哋常常話，我哋要去傳福音，讓唔信嘅人聽到福音，佢哋可以回轉，亦都可以造就幫助其他嘅信徒靈命可以得到成長。所以呢個就係傳講神言最重要嘅一個方面啦。2到12節係講到要造就教會啦，你們也是如此。既是切慕屬靈的恩賜，就當求多得造就教會的恩賜。有好多嘅恩賜喺呢啲嘅書信當中列咗出嚟，但係保羅喺12節講咗一樣嘢，我哋要去切慕屬靈恩賜，就係要去為咗造就教會。呢個屬靈恩賜喺呢度講，最主要就係傳講神言嘅呢個恩賜，呢個係可以造就教會嘅，我哋就要去求啦。保羅嘅書信咧，實在係好偉大嘅，內容咧精深廣博、精密、論證嚴謹。呢個今天我哋都知道，我哋讀神學嘅人，我哋知道咧查考或者信徒查考保羅嘅書信嘅時候，其實我哋知道咧佢嘅內容係非常嘅精密嘅，安排得非常嘅嚴謹嘅。但係咧，佢當佢寫信俾呢封係信嚟噶吓，俾呢啲弟兄姊妹去讀嘅時候咧，亦都要讓佢哋咧讀起上嚟嘅時候咧，有一種好親切嘅感覺，亦都咧讀咗之後咧，就覺得要去尊重、敬重嘅態度嚟到去領受保羅係呢封書信所教導嘅。哥林多嘅教會有好多屬靈嘅恩賜，其實講方言亦都佢哋其中嘅一個嘅恩賜嚟嘅。但係呢段嘅經文當中，保羅要佢哋明白恩賜愛嚟做咩嘅咧？就係要嚟造就教會。14章嘅2到3節咁樣講，那說方言的原不是對人說，乃是對神說，因為沒有人聽出來。然而他在心靈裏卻是講說各樣的奧秘。但作先知講道的是對人說，要造就安慰勸勉人。保羅呢家開始嚟到去論證佢嘅命題，就係關於講方言同傳講神言嘅比較。冇錯，你係可以講方言嘅，但係咧呢個係對神說嘅，因為呢個被感動嘅弟兄姊妹佢講嘅方言咧，其實隔籬嗰個人係聽唔明嘅。但係咧，保羅話係你係對神說，但係當我要去傳講你聽得懂嘅說話嘅時候，其實我就可以造就安慰勸勉咯。講方言嘅人係心靈裏邊講，而且係講說各樣嘅奧秘，佢嘅領受，但係有啲人聽唔到，所以佢唔可以去造就安慰勸勉人，因為隔籬嗰個弟兄或者姊妹聽唔明。但係當我傳講神嘅話語嘅時候，我就可以造就
安慰、勸勉我嘅弟兄姊妹。所以正面同埋積極嘅結論就係說方言。第四節話就係造就自己，但係我傳講神言嘅時候就係造就教會。我呢度咧，我讀到呢個嘅和合本嘅時候咧，我會將佢轉做即係作先知嘅時候，我會轉做傳講神言。所以大家知道啦，我係將佢轉咗嘅經文係作先知，因為我係比較接納呢個呂振中嘅翻譯，就係話，因為就係先知嘅意思咧，就係話個 prophesy 意思咧就係傳講神言。所以傳講神言嘅時候咧，就係會造就到教會啦。負面消極嘅結論就係話第五節，我願意你們都說方言，更願意你們作先知講道傳講神言啦，就係話，因為傳講因為說方言咧，若不翻出來使教會被造就，嗱作先知講道的就彼得強了。你睇保羅嘅論證咧，佢係一步一步嘅。佢話我係願意，即係我都同意嘅，因為呢個佢自己都講噶嘛。佢話你都可以講方言，但係更願意。所以我睇到咯，保羅嘅比較就係話，你可以講方言，但係我更願意你們去傳講神嘅說話。因為咧，你講方言就係翻方言啦，呢個係翻方言亦都係個恩賜嚟嘅。但係好多時候就係話，今年你都可能會碰過，就係話嗰個講方言嘅人係冇人喺側邊翻方言嘅，所以造就唔到人啦。若不翻出來，教會就唔會被造就啦。但係講神嘅說話清清楚楚，大家都聽得明嘅時候咧，就比講方言強啦。所以保羅已經係咁樣論證啦。之後去咧，保羅就講述講方言有可能使人唔明白嘅係咩咧？就係講者同聽者互不溝通嘛。結果就係11節，我若不明白那先生的意思，這說話的人必要走，必以為係化外之人。我以為他為化外之人，就係今天我哋講廣東話嘅崇拜當中，突然間有一個講咗一啲嘅言語，我哋聽唔明嘅，冇意思噶。咁可能其實佢講嘅時候咧，佢係講咗一啲嘅言語，有人可以翻嘅。但係當冇人翻嘅時候，我就覺得佢係呢度講係化外之人，就話好似都係同我哋另類嘅，都唔同嘅。所以結論就係，你哋也是要如此。保羅話要切慕屬靈嘅恩賜，啱，講方言係屬靈嘅恩賜，但係你要求一啲嘅恩賜咧，係能夠多多造就教會嘅恩賜。所以保羅都係再繼續講，傳講神言，用我哋大家都明白嘅言語去傳講解釋神嘅說話真理嘅時候，就可以造就幫助教會啦。其實我哋用我哋大家明白嘅說話，我哋廣東話啦去教導嘅時候，其實係一個悟性嚟嘅。我哋係思想過，我哋明白咗、認識咗、相信咗，我哋再去溝通嘅。呢一段咧，保羅繼續分析說方言嘅人咧，要有人翻出來啦。所以13節就話，所以那說方言的就當求着能翻出來。說方言感謝就係造就，說方言能夠感謝就係造就自己啦，就係唔能夠去造就別人。你感謝固然是好，無奈不能造就別人。17節，其實講方言嘅弟兄姊妹，保羅明白嘅，佢自己都講嘛。我就係話我要去感謝神，所以神就感動我去講一啲嘅方言。但係當我去感謝神嘅時候，係造就自己，因為我有一個感謝嘅心，神俾我好多好多嘅恩賜、好處、恩典，我要感謝神。喺嗰一刻我要講出嚟，但係造就唔到別人啦。所以保羅話：你感謝固然是好，無奈不能造就別人。所以保羅喺其他嘅地方就係話：你不如翻入到房裏邊啦，自己啦嚟到去用方言
去感謝神咯，因為神感動你啊嘛。但係保羅喺一個教會嘅當中，有一個一面倒嘅比方，就係提醒教會當中咧，用悟性教導係絕對嘅優勢。就係話我做教導嘅時候，我同弟兄姊妹去分享、溝通、交通嘅時候，我要用大家聽得懂嘅說話，呢個就係悟性嘅教導，係一個絕對嘅優勢。點解咁講咧？18、19，我感謝神，我說方言比你們眾人還多，但在教會中，寧可用悟性說5句教導人嘅話，強如說萬句嘅方言。大家喺呢度咧，保羅其實嗰個論證佢嘅命題咧，一步一步嘅加強。我都係會用方言感謝神嘅，而且比眾人還多。我都深深嘅相信保羅講方言嘅恩賜比哥林多嘅教會嘅信徒好多，亦都肯定呢個係我哋相信嘅。所以佢既然咁樣講嘅話，但係佢下邊嗰句咧就話，我寧可用悟性說5句教導人嘅話，強如說萬句方言。我用好多個方言喺呢個嘅聚會當中去感謝神，你哋又聽唔明白，但係我知道我做咩嘅，我就要去感謝神。但係因為我要去教導你哋，所以我寧可用5句，5句同1萬嘅比，佢都話5句悟性嘅教導係好過你講萬句嘅方言。呢一位有說方言恩賜嘅使徒，佢好肯定嘅嚟到講，我係會用5句你哋都聽得明嘅說話，呢個用悟性嚟到去教導你哋，去建立你哋。所以信徒就係今天我哋去到一啲嘅教會，我哋睇到佢哋用方言嘅時候，佢哋真係要去好好嘅小心明白。所以今天大家明白，我哋知道方言係一個恩賜，但係你要追求恩賜嘅時候，你要知道，如果你要用悟性教導嘅時候，呢個恩賜係強過你去用方言嚟到感謝神嘅呢個恩賜。我哋可以追求嘅，但係我哋要知道去比較咯。所以信徒喺教會使用方言嘅時候咧，就要好小心，好小心啦。跟住落嚟咧，就講到講方言其實就係為咗信嘅人嘅，為啲相信人嘅，唔係為嗰啲唔信嘅人嘅。保羅呢一段咧，要論證傳講神嘅對象，目的係未信嘅人，因為未信嘅人更加唔會明白方言啦。所以保羅要講就係我哋傳講神言，你要對嘅對象就係啲未信嘅人，因為讓佢哋明白真理。保羅首先提醒個信徒就話，你哋要去遠離惡事，我哋要行公義、過聖潔嘅生活，我哋先至可以去有嗰個嘅能力嚟到傳講神言。保羅啱啱提醒信徒咧，就要小心啦。當你使用方言嘅時候，因為咧嗰啲被擄到外邦時候嘅猶太人咧，佢哋喺本國唔聽勸告啊，係因為神懲罰佢哋。到咗外邦嘅時候，佢哋仍然硬住心，就好像咧聽唔懂外邦人嘅言語一樣，唔懂得悔改。保羅喺呢度用一個比方啫，就係當神要呢班嘅猶太人被擄之前啦嚇，佢哋拜偶像犯罪得罪神，其實神係差遣神言人，即係話先知啦，去勸告佢哋，但係佢哋好似咧唔聽得明白，仍然繼續硬住心去做得罪神嘅事情，唔懂得悔改。所以第20、21節咁樣講，弟兄們，在心志上不要作小孩，然而在惡事上要作嬰孩，在心志上總要作大人。律法上記着，主說：我要用外邦人的舌頭和外邦人嘅嘴唇向這百姓說話。雖然如此，他們還是不聽。所以呢班嘅人
其實佢哋就係硬住心，神要佢哋回轉，佢哋竟然拒絕，就好似聽唔明一樣。但係神要去懲罰佢哋，將佢哋係被擄到外邦。22節，這樣看來，說方言不是為信的人作證據，乃是為不信的人作先知。講到不是為不信的人作證據，乃是為信的人。呢個其實去比較，其實講方言係為不信嘅人作證據，就係讓不信嘅人知道，讓我哋知道，其實我哋相信神嘅人，其實係同神可以有一個嘅溝通，而呢啲溝通係你哋聽唔明白嘅。OK， 所以讓佢哋知道我哋信徒嘅特別。但係今天我哋要去傳講神嘅說話嘅時候，我哋點可以用一啲佢哋聽唔明嘅說話咧？神用嘅比方就係話呢啲猶太人，我明明係差派我嘅先知神言人去讓佢哋聽明白，你哋要回轉要悔改，但係佢哋就係好似聽唔明白咁樣，其實佢哋揞住耳硬住心。今天我哋知道呢啲唔信嘅人，其實我哋可以俾佢一個證據嘅，我哋信徒同神係可以有個溝通嘅。呢個就係我哋講方言啦。但係因為我哋要讓佢哋明白去認識神嘅時候，所以我哋要用佢哋都聽得明嘅說話。所以今天我哋要傳講喺我哋信徒當中嘅人嘅時候，我哋就用大家都聽得明嘅說話嚟到去傳講。所以我哋傳講神嘅說話嘅時候，就係要為信嘅人嘅。說方言嘅人係為不信嘅人，讓我哋知道講方言，我哋講俾我哋所相信嘅神嚟到聽，呢個係我哋嘅溝通嚟嘅。但係佢哋都唔明白，亦都唔係唔明白，亦都聽唔明我哋嘅講嘅方言，佢哋更加唔會知道嗰個內容啦。對不信嘅人嚟講，所以傳講神言嘅人係讓不信嘅人去知道明白，我哋相信嘅有一位嘅神，我哋要話俾你哋知呢位神嘅存在。所以信徒要去見證嘅就係神嘅大能，因為主權、憐憫嘅等等。所以呢個係我哋今天用悟性去傳講神嘅話語嘅時候，其實幫助到唔信嘅人，亦都造就到主內嘅弟兄姊妹。所以喺教會聚會嘅時候，有信徒同非信徒嘅時候，究竟要講方言或者係傳講神言咧？呢個就係今天我哋要明白嘅。點解有啲教會佢哋認為唔係，我哋有神嘅感動，我哋講方言，但係佢有冇諗過喺當中有好多未信嘅人喺當中咧？因為教會係一個公開嘅聚會，我哋係讓信亦都唔信嘅人都可以進入到教會嘅。究竟你點樣去處理咧？所以喺教會聚會嘅時候咧，23節咁講，所以全教會聚會在一處的時候，若都說方言，偶然有不通方言的，或是不信的人進來，豈不是說你們瘋狂了麼？你睇到嗰個混亂嘅情況嘛？雖然我去過一次兩次啦，係咯，其實嗰啲人喺度講嘅時候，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咁自然啊。因為我聽唔明佢講咩嘛，咁我唯有係自己喺度祈禱咯。但係對於唔信嘅人更加麻煩，我入到嚟究竟做咩咧？發生咩事情咧？所以呢啲人就以為呢啲人喺度入咗瘋人院啊！不信嘅人，當佢唔聽得懂方言嘅時候，佢哋就會認為呢一班人好似傻佬咁樣。我哋究竟我係咪嚟咗間瘋人院咧？唔係，其實呢個係教會嚟嘅。所以保羅對傳講神言嘅高峰就係咁樣講啦。傳講神言係第4節同埋12節，係造就教會。所以我哋再先至講到就係傳講神言嘅時候，我哋能夠去提醒勸勉信徒。24、25節，若都在先知講道，偶然有不信的人
或是不通方言的人進來，就都被眾人勸勉，被眾人審明。他心裏的隱情顯露出來，就必將臉伏地敬拜神，說神真是在你們中間。呢個係神話語嘅嗰個大能。當我哋去傳講神嘅說話，用大家喺嗰個嘅環境當中聽得懂嘅嗰個方言，嗰個語言啦，就係廣東話嘅聚會，我哋講廣東話；國語嘅聚會，我哋講國語；英文嘅說話聚會講英文嘅時候，唔信嘅人入到嚟嘅時候，佢聽到嘛，所以神嘅說話就可以去審明佢哋，讓佢哋嘅隱情就係佢哋嘅罪啦，被顯露出嚟。呢個聖靈嘅工作啦，佢就會臉伏於地敬拜神，說神真是在你們中間。應該係保羅去到呢個高峰嘅時候，就係我哋為咗要讓呢啲唔信嘅人聽到神嘅說話嘅時候，佢哋能夠去悔改回轉歸向神。傳講神言可以使不信嘅人回轉歸正。神嘅話係滿有能力嘅，而希伯來書4章12節，神嘅道係活潑嘅，係有功效嘅，比一切兩刃嘅劍更快，甚至魂與靈、骨節與骨髓都能刺入剖開，連心中嘅思念和主意都能辨明。所以呢度講到人心中嘅隱情，就係嗰個惡念會被顯明出來。不信嘅人就只能夠去俯伏喺神嘅面前去敬拜神，而信徒咧靈命就得到餵養。所以教會係一個公開嘅地方，有信唔信嘅人，所以教會可以讓到唔信嘅人聽到神嘅說話嘅時候，可以回轉歸正。所以保羅講到傳講神言嘅命題就係我哋要切慕，更要追求。總括來說，我哋傳講神嘅說話就係可以造就教會。但係當我哋要學習傳講神言嘅時候，首先就係要去用悟性去學習先，明白聖經嘅說話，用我哋嘅思想，我當然會靠聖靈嘅幫助啦。但係你都要讀懂，要讀噶，要思想噶，然後咧亦都用真理悟性去教導。喺教會當中咧，傳講神言嘅對象係信徒，教會主要就係信徒，90%都係信徒，或者90%仲多過90%都係信徒，但係亦都有唔信嘅人。但係神嘅說話，當我哋傳講神言，用我哋當時大家聽得懂嘅嗰個語言，就讓非信徒有勸醒審明嘅功效。呢個我深深相信嘅。所以大家今天明白啦，講方言同用悟性去傳講神嘅說話嘅時候，我哋更要學慕去追求傳講神言。今年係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有個同心嘅禱告。親愛嘅阿爸天父，我哋敬拜讚美你，你係嗰位永活嘅真神，你係嗰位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全能者。我哋敬拜讚美你，主啊，你有話語係寶貴係煉淨嘅，求主幫助。但係你嘅恩賜亦都係讓我哋可以去渴慕追求，求主幫助。當我哋要去渴慕屬靈嘅恩賜嘅時候，我哋唔係為咗要去自己得益處造就自己而已，我哋更加要去嘅就係要去造就教會，讓不信嘅人可以被審明，讓佢哋心中嘅隱情被顯露出嚟，讓佢哋可以嚟到去回轉認罪歸正，相信主耶穌基督。求主幫助我哋喺神嘅話語上面繼續嘅努力去查考去研讀。我哋咁嘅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